到埗買啲嘢食，攞咗車之後去扭蛋。聖誕晚餐食燒肉質素 OK， 第二日食麵包早餐之後去玩 zip line。有1至10條線，我哋先去練習先。我哋去 5咯 ，Blue 5咯而家。練習完之後，我哋揀咗 Blue 5，因為佢條 zip line 飛得最遠。都唔容易喎。之後經過 Black Tent， 所以入咗去。但係 Black Tent 係的而且確好困難，唔係好啱小朋友玩。你係咁樣。天氣好凍，但係都玩到熱晒。好多位靠佢哋自己，其實過唔到。我要不斷返轉頭拯救佢哋。起身啦！玩完 Black Tent 見仲有時間去咗玩 Red 7。Red 7條 zip line 就應該係最快嘅。我同2個哥哥玩緊嘅時候，老婆就陪細佬喺 BB Playground 度玩。好勁喎！真係。細佬要大啲先可以同哥哥一齊玩啊。zip line 附近有個摩，我哋喺嗰度食回轉壽司，裏邊都有間扭蛋店。但係主要都係想嚟玩呢間大嘅夾公仔場。呢個我前後中咗3次嘅，超容易中，超大個勾，一勾就勾到。呢個係抽條鎖匙出嚟之後開箱，咁我抽到332鎖匙就揾翻332個箱啦。點知個玩具原來已經有啦。我有啊！呢個搞錯。呢個一拳超人之前喺沖繩已經夾咗一個。得啦，好嗱我都話啦，我一下就得啦。報影到已經。呢啲係我嘅戰利品。喺 Food Court 食少少嘢就返福岡。我見到呢個 Ninja Park 好似唔係好大，諗住啲小朋友唔會玩好耐，點知都玩咗好耐。Good job. The wrong name. Be careful. Yes. 啲仔喺 Ninja Park 玩緊嘅時候，我就去咗 Namco 玩夾機。範馬勇次郎我夾咗好耐先夾到啊！夜晚去食拉麵，條街好鬼凍，拉麵質素都 OK 嘅。Boxing Day 喺 Komida 食早餐，之後去咗海之中道踩單車。Hello。Hello。公園有條河可以喺兩邊爬嚟爬去，如果係夏天，有時會落水玩。有啲陽光。我影緊哥哥。你好驚啊！你揾哥哥啊，叫哥哥。佢哋勁鍾意玩呢個白色彈彈床。天寒地凍，一人一杯熱粟米湯好正。海之中道海濱公園裏邊有卡丁車可以玩。你除咗手套先。呢個應該冇咁。OK。係之前。
還單車後去博多車站買咖喱蛋包，晚餐好唔掂，成晚個位都好凍。我 order 啲相對平嘅肉，廚師就話好硬㗎，小朋友唔啱食，叫我 order 第二貴嗰隻。最後食到兩隻肉唔係太大分別，好明顯係揾個藉口叫我嗌啲貴嘅肉。廚師技術亦都麻麻地，服務態度就好好嘅，不過4000幾蚊真係唔值。之後去行超市，經過羅城見到有一番相，竟然抽到 D 相，本來麻麻地嘅心情即刻靚翻晒。朝早買麵包上車食，呢間好多人幫襯，麵包又多款式，味道就普通啦。揸車過嚟釣魚要1個鐘頭多啲，之後仲要行一段路。有啦，勁！哇，好嘢！哇，好嘢！哇，好犀利！哇，犀利！你 hold 住先，攞去 hold 住先，我落筆啲水。有魚啦！好，擺低。啊有啊，係咪嗰個鈎啊？係個鈎。咗佢啊，嗰個鈎。係個鈎。影幅相。有啦，有。我叫整多條魚啊，煮埋一條啊。喂，我又有啦。前後釣咗2條，燒咗嚟食都幾好味。問佢多咩食啦？你會見到隻鮮格㗎。好，我幫我。Thank you, so nice。因為好靚㗎，呢個真係。好喎，多謝你。呢度有好多種士多啤梨可以摘，其中有3隻特別好味。摘完士多啤梨之後，我哋加錢整咗杯士多啤梨飲品。咁杯嘢飲就幾靚仔嘅，不過就唔算話好好飲。之後返咗去福岡玩撈博，呢個係計時障礙賽嚟嘅。兩兄弟跑過障礙鬥快撳掣計時。跳，係啦。Good。好驚啊！去到最高，同埋去到最高咧好震。呢個細佬勁啊！上次佢嚟嘅時候去到第4級島就驚啦，要跳翻落嚟。但係今次佢可以上到最高嗰層，好犀利。Good， yeah，好犀利啊細佬 ，yeah， 要睇下哥哥好似你咁勇敢啊！大力 ，yeah！得喺嗰度。晚餐去咗食雞，職員知我哋唔識燒，幫我哋燒埋。我見有啲客人自己燒嘅，呢間好正，下次嚟福岡都會再嚟食。第5日食完早餐之後，揸車去別府，中途我哋兜去一個釣魚場。呢個場基本上一擺啲魚餌落去就會有魚上釣。哇！有啦！釣完唔可以擺返落去，同埋逐條計錢，所以我哋唔係好敢釣太多。3兄弟一人釣2條，釣咗6條魚。釣完之後燒埋俾你食，啲仔都覺得好味。釣完魚揸咗個零鐘頭車，我哋就去到杉乃井酒店。check in 咗之後都過咗6點，我哋即刻食去個 buffet dinner。呢度個 buffet 好正嘅，燒肉同埋啲魚生都好味，又有好多唔同酒，亦都可以自己擠雪糕。個布甸亦都好正。做乜整哥哥啊你？天寒地凍浸溫泉先正。除咗呢個泳池酒店，都另外有個露天溫泉。之後喺酒店扭蛋嘅公仔同埋打機先瞓覺。早餐魚生飯好正。食完早餐之後就去成島高原公園。我哋燒緊嘢食喎，原來喺度，係咪？哇！呢個要，哇！呢個隻啊，咪住嚇你，係咪喺度啊？呢度走到㗎，呢個唔係鏡嚟㗎。嗰度。邊度啊？呢度係喎。係咪
我哋喺忍者村最尾嗰間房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出口，最終大仔揾到，犀利！呢個遊戲叫 Laser Trap， 要避開晒啲激光，計時去對面，幾好玩。可惜入邊太過黑，影得唔係好清楚。呢個就叫 Mission 7， 有7關障礙物要過。呢架過山車都排咗10幾20分鐘，跟住我想同細佬再玩個再勁啲嘅 Jupiter 過山車，咁可惜條隊太長排唔到。呢個過山車叫 Go Rush Jupiter 排唔到，所以就過嚟玩呢個。哇！錯得咁勁嘅喂！攞多啲寶石啊！哇，加油加油加油！耶！其實成個成島高原公園仲有好多 game 想玩，但係冇時間玩，應該我哋會再嚟多次。之後返酒店食晚餐，杉奶仔我哋前後住2晚，佢亂咁自己行咯。啲仔去咗打保齡，我就去咗遊戲機中心。我仔啊！匯合咗之後，我哋去浸溫泉，再去扭蛋，再去遊戲機中心。呢部10 yen 嘅夾機夾啲糖出嚟，大家都夾到好開心。第7日都係酒店嘅自助早餐。9、10。食咗幾多碗麵呢？碗麵。年尾原來好多餐廳都唔開，好彩揾到呢間。呢間酒店都 OK。行完博多車站啲燈飾，經過羅神抽到隻馬仔，係白色嘅。OK。我成日中意呢個。我成日。Funny 嘅 sausage 嘅。點分離啊？傻死咗。哦係喎，sausage sober，係喎，sausage。到真係都係啊！我可以飲福餅嘅。好啦，歡迎啦！摘完士多啤梨去咗啦啦坡。偷步啊！偷步！啦啦坡 Food Court 嘅肉拉麵都幾好味，仲有 Starbucks。舒服啊！佢閂埋咗隻眼睛。一個 cafe 包埋隻。呢個 cafe 我哋嚟過幾次㗎啦。哇！OK 啊，OK 啊。接觸貓頭鷹係限時活動，係冇 soft 啊？呢個都係特定時間先有得摸嘅。哦，look，好，冇啊冇啊。我一句想，其實不如坐低啊。Hello buddy。呢啲雀仔如果你特登捉佢，有時會啄你嘅。哇！有啲倉鼠佢就規定你要戴手套先可以摸佢哋。日本咪係呢個。有。哎呀！呢個禮物。哦。咗。呢間壽司郎有得玩遊戲、抽禮物同埋有扭蛋。行啦。係啊，啲雪落大咗。
早餐都係 Komida。唔得，機都唔得。耶！有吉他他老伯，超大吉，真係好勁。間燒肉幾好味，下次可以再幫襯。最尾一日我哋去食拉麵，之後去博多車站買麵包，之後就去機場啦。